周小松議員。多謝主席。多謝主席。我都同阿林振昇議員一樣啦，我都申報啦，我所屬嘅機構係僱員再培訓局嘅培訓機構嚟嘅。咁就ERB 成立30幾年嚟呢，就即係喺香港唔同嘅經濟周期入邊呢，確實係發揮咗佢好大嘅作用嘅，尤其是喺穩定勞動力市場上邊。咁喺失業率高嘅時候，我哋僱員再培訓局呢，其實係幫嗰啲失業工友升級轉型、提升技能，呢個呢係功不可沒嘅。又記得呢，我哋近呢幾年疫情期間呢，事實上僱員再培訓局呢都諗咗好多辦法，都成功推出咗一個線上嘅培訓嘅模式，係非常之成功。咁另外呢，當政府記憶好深嘅就係政府話好多護理院缺乏護理員嘅時候呢，僱員再培訓局呢都好快推出一啲精讀課程3日嘅精修班，咁呢都為唔同嘅安老院呢輸送咗唔少人才，所以呢個呢係值得我哋去讚一讚嘅。咁我都好同意呢，就正話主席介紹嗰6字成語4段6字成語嘅改革方向，但係其中我都係關注到呢，就第一點定位啦嚇，咁係日後嗰個定位呢，就會由為基層勞工提供就業為本嘅培訓提升到去為整體勞動人口提供技能為本嘅一個培訓。咁呢度呢，實際上阿總監正話都講咗嚇，即係日後我哋嘅就業掛鈎課程都仍然會有嘅，我哋不忘初心。但係呢，我哋呢一個理念上，呢一個定位上邊，第一點就咁樣改變呢，事實上我係真係想了解多少少，究竟我哋日後嗰個方向，我哋僱員再培訓局咁多年嚟，即係協助我哋香港嘅基層勞工喺唔同嘅階段成功轉型嚇，甚至乎喺經濟轉型嘅時候呢，要去學一啲新嘅技能，呢個呢都係要以就業為本嘅。我哋目的就係協助佢哋轉型，協助佢哋重新就業。咁呢一個定位，我覺得係相當之重要嘅。其實都想聽一聽我哋究竟日後點樣去打算。我哋依家嘅就跨課程，我唔知係咪最新嘅數字大概佔40%到係嘛？咁日後我哋呢一個指標呢，會唔會有一啲主動嘅調整？或者日後就跨課程可能會少啲啦嚇，即係其他嘅技能為本嘅課程會多啲，會唔會有呢一方面嘅打算呢？即係都想介紹一下。第二個呢，就好簡單啦，就文件都提到呢，就近期推出咗20幾項即係適合高學歷人士嘅課程啦。嗰幾個課程呢，我想了解下嗰個報讀嘅情況如何，同埋呢，我哋有冇就住呢啲適合高學歷人士嘅課程呢，去做一啲嘅宣傳嘅工作。咁最後一個問題啦，就都想了解下阿總監有提到呢，我哋嚟緊會同龍頭企業合作啊，即係同高校嘅我聽到啦，同龍頭企業合作呢，點樣合作模式呢？同埋有冇啲咩最新嘅進展呢？多謝主席。好啊，先請阿副秘書長。好啊，主席，我諗周小松議員嗰個意見呢，我哋都聽到嘅。的確呢，我哋係不忘初心嘅。過去再培訓局嗰個角色呢，主要係集中喺為我哋啲基層嘅工友呢，就提供一啲升級轉型嘅培訓。咁將來呢，只不過係嗰個面向嗰個接觸面係闊一啲，我哋會考慮埋即係香港整體嗰個勞動人口啫。咁但係對於基層工友嗰個支援呢，應該係不減嘅。咁就住另外嗰兩個問題呢，我想請阿吳總監幫手解答下。總監係。我如果唔介意咧，我都想就住第一個問題，就即係我個理解講少少想法。即係其實我好明白頭先兩位議員嗰個問題。我覺得喺個大原則上，我完全同意嘅。即係其實我哋做咁多嘢都係想基層我哋啲勞工受保障啦。咁但係我嘅理解就係，因為過去呢，再培訓局成立嘅初期，其實香港面對嘅問題就係工業轉型，我哋好多車衣工啊，好多電子手錶工啊，就開始因為冇得做啦。咁所以我哋要培訓佢去做其他工作，等佢繼續生活到啦，係咪？咁其實而家我哋只係話面對個挑戰唔同咗，即係而家呢個 AI 全球都喺度殺到埋嚟啦。咁佢影響嘅呢，好可能唔淨係一啲我哋傳統認為嘅基層員工。佢有機會影響到比較闊嘅一個工作群體。
咁所以咧就我哋話拎開嗰條線，唔係淨係大學生嘅先就以下先去幫佢咧。其實好大程度都考慮到呢點，因為其實可能係需要多啲人都係有咁嘅保障需要，但係就唔會轉咗去同啲大學去爭生意。我諗一定唔會咁樣嘅。另外一點咧就係關於話嗰啲頭先講係咩話？嗰啲即係我哋嘅就業掛鈎，即係其實我哋其實個目的咧都係不如我俾你講先，我整理咗，我一陣再講。好啊，總監係嗱就住阿小松議員嗰幾個提問咧，其實咧嗱，關於就業掛鈎課程咧，就其實我哋而家大約40% 啦。咁我哋其實唔係特登有規劃地話我哋要降低啊增加，而係其實真係睇個市場嗰個需求。咁不過咧，我哋舊年個檢討咧個整體個策略方向咧，就好似頭先阿黃主席講咧，我哋就以一個工作為本，一個 job 就變成一個技能為本，就變咗將因為咧就發覺嚟緊個喺工業4.0之後咧，嗰啲工作技能咧其實轉變得好快。咁我哋培訓咗一個工種，可能驚2-3年後咧，咁佢又可能要轉型㗎咯喎。咁我哋而家就希望用技能，佢係用咩溝通技能啊、數碼技能啊等等，嗰啲技能係跨工種嘅、跨行業嘅。咁變咗咧，希望讀咗啲咁嘅技能之後咧，佢第日咧適應嗰個新嘅工作，無論佢轉唔轉工都易啲咁樣。咁至於話個就業掛鈎同埋非就業掛鈎咧，就係因為如果在職人士佢要學呢啲嘢咧，咁我哋就開啲非就業掛鈎嘅 part time 課程啦。但係正如頭先講啦，個波都係不忘初心嘅，即係我哋都知道係有一啲咧係失咗業，佢真係需要一啲全日制嘅就業掛鈎課程嘅話咧，我哋仍然會開辦嘅。咁至於話嗰個比例咧，我哋就真係會機動性嚟睇個需求。如果發覺需求對於就業掛鈎課程仍然係增加嘅，仍然係有嘅喺度咧，我哋會繼續搞嘅。咁就第二方面咧，關於話嗰20幾項比較適合較高學歷嘅課程咧，我都睇到咧，譬如好似生成式人工智能商業應用證書咧，好受歡迎。而家都有200-300人咧就報讀緊㗎啦。咁另外一啲譬如話風險管理證書啊、等等啊，都有好多都係報緊嘅。咁另外 Python 啦，嗰個程式語言啦呢啲，咁我哋都係摸住去希望咧可以配合。咁就好似阿小松議員嘅第3個問題一樣啦。咁我哋去摸索、去探索，究竟市場嚟緊需要啲咩技能咧？嗱，供應方面我哋嘅學員究竟佢而家嘅程度啦，喺需求方面，咁我哋就要希望同一啲科技公司啊、龍頭公司啊啲企業咧，希望探索緊佢哋比較有最喺科技嘅前沿，佢哋嚟緊係需要啲咩嘅技能啦。所以我哋都可以接觸緊啲微軟啊、商湯啊、LinkedIn啊呢啲咧，都希望同佢哋睇合作方面有第一喺技能方面，我哋要知道而家最新喺我哋香港、喺內地、喺我哋鄰近東南亞，甚至喺歐美，而家嚟緊需要啲咩科技咧嘅人咧。第二咧就係有啲咩嘢佢哋可以幫到我哋再培訓局，譬如話啲軟件啊、嗰啲技術人員啊，可唔可以幫我哋 trainer 培訓我啲導師去教咧咁？咁第三，如果佢哋肯幫我哋教埋就更加好啦。咁呢啲都係嚟緊我哋去探索嘅。咁我時間交俾阿黃主席嚟補充。我其實一句，其實我覺得我哋就業為本同埋技能為本咧，雖然佢係兩個詞彙，但係其實我哋喺我哋嘅角度，佢唔係爭好遠嘅嘢。其實我諗咧係我哋想防失業啊，即係過往咧佢係失業咗，咁我哋先諗辦法幫佢培訓到有另一份工。但係而家如果佢個技能提升到咧，佢就根本唔會失業。咁我哋最希望做到嘅目的咯。唔該主席。